你嘅好唔應該浪費喺佢哋身上。永遠唔好出賣自己，唔好向曾經鬧到面紅耳熱嘅人示好，唔好試圖修補已經斷晒嘅舊關係，更加唔好同傷害過你嘅人重新打交道。唔好話佢唔同，其實全部都一樣。世界上男男女女普通人定成功人士大把，你真係唔需要死纏某一個人。人同人之間最好嘅狀態就係冇關係，冇關係就冇糾纏，冇糾纏就冇內耗，你先可以專心搞事業，險錢顧好仔女同屋企。嗰啲曾經搞爛你情緒、傷透你心嘅人，永遠都唔會變做你嘅至親或知己。唔好再發夢啦，要優先顧自己，同埋優先理會嗰啲真心顧你嘅人。眼光放長遠啲，成長路上你會遇到成千上萬個人，得返嗰啲俾你愛力量同關懷嘅人，先值得你用心對待。如果你主動同狠狠傷害過你嘅人重修舊好，就等於出賣咗當年受苦嘅自己，亦都出賣咗一直默默愛你嘅人。呢個唔係冷血，呢個先係真正嘅清醒。